魚，我個老豆又係姓阿魚，客運就係我，嗰個名阿字，我家來梁無隔宿，幾乎要做到乞兒，又話一日向3月清明，乃係拜夜山嗰日子，我就去逢家，搵我大姐來借銀，想拜我老豆嘅山墳，睇怕佢冇乜推辭啦，但又點知佢毫無父母子弟情，扮住個豬肚，佢就得係屎咯。佢開口鬧衰神，話見我就頭暈，話我日來借銀，不過我想擺我老豆嘅山墳，唔通我老豆佢就冇份嘅？